你整咗一個80後啊，我仲阿羅定老鄉堅強重生，係啊，我就係話你，我哋80後搵一個70後，人家都話相差咁大，有待溝咯。哎呀，你03年個，你係3個細蚊仔，你係3個細蚊仔個阿媽啦。咁你老公咪40幾歲啊？唉，你3個細蚊仔03年，我個一胎05年，我個一胎都仲未讀完書咯。你老公大你幾多歲啊？咁我哋嗰啲都冇算乜嘢喎。阿李雪梅，羅定人先了解咩東東啊？我話你聽，係啊，阿風玲，佢係咪係啊？佢1分係2分嘅，佢老公係啊，你老公係咪好有米米啊？好有米米冇使你做就冇緊要，最怕就好似我哋咁樣做餐飽啊，係嘛？最驚就做餐飽啊，你話咪先？87年肯定大你好多啦，87年啊，你話咪啊？咁佢有冇細蚊仔啊？靚女，佢有冇細蚊仔㗎？增城石灘啊，阿小可愛，我喺何仙姑對面啊，係啊，何仙姑對面啊，係啊，我俾增城佬氹咗翻嚟個，冇使講咁多啦。哦，咁佢之前係冇係咪啊？李雪梅佢之前係咪冇啊？係冇就冇所謂啦，冇細蚊仔啊。佢之前冇就冇所謂啦，係咪先？唉，我仲話我哋10零歲俾人哋氹咗，原來你哋又10零歲俾人氹咗，氹翻嚟願意。增城佬諗住等我嫁伯虎，嗰陣時係冇諗到啊，冇諗到會嫁到嚟增城呢邊噶，我邊係會諗到話嫁嚟增城呢邊咁遠噶。以前啊冇懂事，我嗰陣時識咗佢啦。阿李雪梅我都一樣噶，啊我個一胎我先05年，你又03年，你老豆老母當初冇同意咩？你老豆老母當初都願意咩？啊，我都想啊，阿903，係啊，你以為我冇想嘛？聽講增城佬，妖我有冇咁誇張？我冇咁狼死啊！我邊度有揼過增城佬啊？我冇你咁惡，我幾時有揼過增城佬呢？你睇到我好惡咩？你啊真係搞笑咯！你同阿風玲，你個老公以前都有細蚊仔係嘛？阿風玲係嘛？你個老公以前都有細蚊仔係咪啊？如果係做後底乸就好難做噶，我話你聽，真係好鬼難做噶。我就想問下你老豆老妹會，你老豆老母點會同意講？我嗰陣時我同我老公啊，我老豆老母都冇同意噶，真係噶冇同意噶。我嗰陣時係因為我有西瓜啦，大隻西瓜喺入低。啊！你冇生就冇得。以前我就係咁樣諗啊。我老公同我都一樣噶。我就好似你咁諗法，遠嫁得有價值，嫁遠冇米就我有我辛苦。我知道嫁遠冇米啊辛苦啊，邊個都知道阿媽係女人，係咪先？
以前嗰啲人咧好戇噶，我哋80後好戇啊，我冇諗到00後又咁戇啊！阿李雪妹，03年啊，你揾一個咁大年紀個又真係，佢對你好就冇所謂喎。560啊，冇係我早8後啊，冇係呢啲咁嘅，我都話住我冇懂事。阿李雪梅，係啊，你話